歡迎嚟到我嘅靈異經歷。咁講起一啲靈異事件啦，唔少得喺工作期間遇到嘅靈異事件啊。嗰陣大概係2008年左右啦，啱啱讀完書出嚟做嘢。嗰陣搵到份工呢，就喺商場嗰度做客戶服務嘅，即係坐喺詢問處嗰啲呢。我嗰陣時呢，做嗰個商場呢，就係一個地下商場嚟嘅，即係地面呢要落樓梯或者電梯先至可以到達嘅商場。電梯下邊呢，就係詢問處嘅窗口，而詢問處入邊呢，即係電梯底嘅位置啦，就係職員儲物櫃同埋擺放雜物嘅空間嚟㗎。呢個商場呢，坐落喺一個比較舊嘅區域。咁朝早到中午嘅人流啦，都係一啲老人家；下午嘅人流呢，就係學生；傍晚嘅人流呢，就係放咗工嘅上班族；而晚上呢，就係只得返商場嘅職員同埋一啲少數未閂門嘅店鋪。話說呢，有一日落雨，嗰晚我就當夜班啦，大約晚上8點幾到9點左右啦。咁我就坐喺詢問處嗰度做啲文件嘢。我嘅背後呢，大概10米左右嘅位置就係詢問處嘅入口。當時入口附近呢，就放咗幾卷紙嘅，啲紙質呢，就同我哋平時用開嘅 A4 紙一樣。因為客戶服務夜班呢，就只係一個人返嘅啫，所以基本上呢個區域呢，就只會係得我一個人。當我專心做緊文件嘢嘅時候呢，突然間我背後嘶咗一聲，嗰種聲呢就好似有人撕啲紙咁樣。我當然即刻向後望一望啦，咁但係好平靜，冇嘢發生過，亦都冇紙俾人撕爛。突然間聽到呢啲聲啊，都驚驚地噶啦，咁我唯有望返去前面繼續做我嘅嘢啦。過咗一陣，我諗大概5分鐘左右啦，嗰個嘅聲又再出現，我即刻向後望一望，其實都好平靜噶，因為當時呢，我仲未夠鐘收工，加上呢，我仲要留喺呢個詢問處嗰度啊，但係呢，我又唔想佢繼續騷擾我做嘢，咁我行去啲紙度啦，用腳踢咗2下，對空氣講：喂，我都係返工噶咋。之後呢，就平平安安，夠10點鐘呢，就換衫收工走人啦。其實地下商場呢，都好容易聚陰噶，因為呢，永遠都冇陽光入到去，而且地下呢，往往都係藏住一啲水管啦、電線等等之類，啲水氣啊、磁場呢啲方面呢，都對聚陰提供咗好多好多嘅養分。呢個商場呢，一直都係一個死場嚟噶。店鋪呢仲多過啲客，個商場改革呢都改變唔到呢個商場係死場嘅事實。呢個商場其實到而家2026年都仲喺度噶，唔知係咪因為個租金平啦，都仲有啲店鋪喺度營運緊嘅。呢份工呢，我只係做咗3個月左右嘅啫，但係我相信啦，如果我繼續做呢份工，應該都仲有其他經歷噶。而家諗下呢，我基本上每份工都遇到一啲古怪嘢噶。我都做過呢住宅嘅客戶服務噶。客戶服務呢同保安就唔同。如果呢輪夜班啦，一般都係一個人留喺寫字樓噶。保安呢就通常留喺控制室嘅。嗰陣聽個副經理講啦，佢以前做嗰個盤呢輪夜班，咁嗰晚呢，佢就喺寫字樓做緊嘢。突然間好大聲，砰咁樣，佢就即刻叫埋啲保安同事啦，一齊去睇下咩事。原來其中一座有空中飛人啊！當執法人員呢完成晒所有嘅程序之後啦，咁屋苑都要做一啲清潔啊呢啲事後工作。佢形容呢嗰陣真係好多血啊，啲血腥味亦都好重。無論啲清潔同事點樣洗啦，嗰啲味呢都洗唔到噶。咁我問佢啦，咁最後點樣解決啊？最後呢，副經理第2朝呢，就叫人去買一大紮香返嚟燒，跟住嗰啲血腥味就散咗啦。
咁當然啦，我都有機會輪夜班噶嘛。咁有一晚呢，我都係一個人坐喺 office 嗰度做嘢啦，做下嘢呢，突然間我面前嗰個位呢，個內線響喎，咁我走過去聽啦。不過我深知呢，一般都唔會話有咩人打嚟㗎，因為我哋呢，從來都唔會俾個直線俾啲住戶啊咁樣。咁主要我哋都過咗辦公時間啦，嗰個電話呢，其實都會飛線去控制室㗎。咁我聽咗電話之後呢，都冇人出聲㗎喎。咁過咗一陣呢，佢又響喎。咁我咪行去再睇下啦。咁今次我就望下，邊個打嚟呢？係咪控制室想揾我啊？定係會所同事想揾我呢？咁頭先呢，聽電話冇人出聲呢，都唔算驚啊。而家第二次響呢，咁我睇真啲啦。咁究竟邊度打嚟呢？哇，係由我經理房嗰個內線打過嚟嘅。咁個經理房呢，係一個玻璃房嚟嘅。我下意識呢，就望下過去經理房呢，梗係冇人啦。咁究竟邊個係由經理房打電話過嚟呢？咁我就即刻執好晒啲嘢落去控制室嗰度等收工啦。之後呢，輪夜班我都係喺控制室嗰度等收工，唔係幾咁一個人夜晚喺 office 嗰度啊。嗱，夜班呢，遇到呢啲怪事機會都比較高噶，但係日光日白呢，我都有試過噶。我哋客戶服務嘅同事呢，每個人都有專負責嘅一棟樓噶。咁話說嗰陣時呢，保安都請唔夠人，咁我哋客戶服務呢，有陣時都要幫手頂保安食飯時間。咁有一次呢，我隔籬嗰座呢個保安同事要我去頂食飯啦。咁我哋都會呢，喺每一座度行行企企啊，咁樣等嗰個保安同事返嚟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嗰個位通常都會有閉路電視睇到噶嘛，睇到 lift 啊，睇到 lift 堂啦、信箱位啦、大堂位置等等嘅。咁講真呢，頂食飯嗰啲時間真係好悶嘅，又唔可以企喺度玩電話啊咁樣。咁唯有睇下閉路電視啦。咁我睇下呢，突然間睇到信箱嗰一格呢，有啲嘢喎。咁我放大去睇下咩事啦。咁信箱嗰個位呢，有個垃圾桶嘅，咁個垃圾桶呢，就挨住個鏡牆嗰度噶，就係嗰個鏡牆嗰度呢，有一個人形嘅一個黑色一團嘢咁企咗喺度，咁好似一個人呢，隻雙手放前啦，個頭微向下咁企咗喺度，我都嚇一嚇嘅。咁但係又想睇真啲究竟係咩，咁又睇唔清嗰個閉路電視，但係團嘢呢，又 keep 住喺度。咁因為我負責嗰一座呢，同呢一座呢個格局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嗰個鏡牆呢，對住呢，根本唔會話有啲咩黑色嘅嘢反映出嚟噶。咁直到保安同事返嚟啦，咁我即刻走過去信箱位置嗰度睇啦，咩都睇唔到，包括呢嗰個鏡牆嗰度呢，又冇話一團黑色嘢或者反映咗啲咩黑色嘢出嚟。但係走返出去睇嗰個閉路電視呢，嗰團黑影都仲喺度。咁個保安同事問我咩事啦，咁我梗係話冇事啦，有時嚇親人啊嘛，因為佢哋仲要去巡樓啊嗰啲嘢噶。咁因為我都仲要頂下一座同事食飯，所以都急腳去下一座啦。咁頂完嗰個飯鐘之後呢，我又走返去頭先嗰一座睇下個閉路電視啦。咁嗰團黑影就冇咗啦。其實當時呢，我都有影相嘅，但係因為太耐啦，張相都唔知去咗邊啦。咁今日呢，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。其實我之後嗰啲工作呢，都仲有一啲靈異經歷嘅。如果大家都想繼續聽呢，咁就訂閱我啦，幫我讚個好啦，分享出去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